Hello，公子啊！嗱，廣州呢幾日天氣啊，秋高氣爽，陽光明媚，所以咧今日我哋做呢個每周工作匯報咧，心情特別靚嚇。咁啊嗱，首先我哋睇一睇我哋嘅招牌，見唔見多咗一塊燈牌啊？留個引子先，一陣間再同大家解釋呢塊係一塊咩牌嚟嘅，好似好叻咁啊。OK， 咁啊嗱，可以講咧呢個禮拜我哋城懷車中心咧，基本上係成個禮拜係未停過爆滿，咁啊好多謝所有嘅粉絲讀者你哋嘅信任同埋支持先啦。咁啊都一一做一個介紹啦嚇。停車場所停嘅車，除咗着緊兩部係園區嘅自己嘅車以外，全部都係我哋過嚟整備過嚟搞嘅。咁啊呢個上酷咧就兩集視頻都見過㗎啦。咁我哋已經係完成晒所有對依架車嘅維修整備。咁亦都係阿卓咧非常之拍檔啦，因為車主都知道呢個避震咧都唔識去點樣去解釋好與唔好，就叫阿卓嚟幫手把關。咁阿卓咧喺星期四嘅時候咧，佢就開會，一早9點鐘翻到嚟，同我哋嘅機修師傅用1個鐘頭嘅時間一路試一路調到而家係最佳狀態，亦都路試過㗎啦。非常之好開，非常之好玩一架車，輕鬆過140嚇。咁啊，到阿卓咧喺呢個禮拜3左右拍埋呢個有車試嘅呢個專欄節目，就可以將部車交翻俾呢個車主嚇，交翻俾佢。咁另外咧嗱，身邊仲有一部高爾夫。咁依架高爾夫咧就係一位好後生嘅粉絲，佢啱啱買翻嚟嘅部二手車，一買翻嚟咧就過我哋城懷車中心對全車做一個整備。咁啊買翻嚟都仲要萬幾蚊喎，原來呢架車成色。骨架還可以啦，但係成架車嘅發動機7孔流血，底盤鬆鬆散散，咁另外波箱有少少頓挫，波箱啊唔好搞啦嗰啲嚇，費事搞貴晒啦。咁另外內飾咧全部都要翻新，天花都要搞。咁啊我就同呢個粉絲傾偈啦，我話其實你有冇心目中嘅預期要投入幾多先去擁有呢架車啊？買萬幾蚊，你咁樣執一執，起碼過2-3萬，咁搞貴晒嘅喎。咁樣佢話唔緊要啦，中意嘅嘢千金難買心頭好，咁啊慢慢擺喺度排住隊整啦。咁啊另外仲有呢部霸道咧，亦都係一位粉絲，佢1年前就已經聯繫我㗎啦。咁啊上我哋城懷車中心對成架車嘅底盤做一個整備，以及係內飾咧，佢而家都畢竟咁多年啦，同埋都係粗嘅，嗰啲凳都裂晒㗎啦。咁我哋週末咧就過嚟我哋城懷車中心同佢一齊商討咗一個整備嘅方案，底盤嗰啲咧就要等我哋有工位升起身查完之後啦，先再做方案報俾佢。咁但係內飾咧基本上我哋都心中有數㗎啦，門皮啊、座椅啊該包嘅就包過下佢咁樣啊，都係排住隊慢慢嚟。咁啊依架我嘅，依架唔使整啊。咁啊另外嗱，仲有一架甲殼蟲，咁啊今年第一部甲殼蟲啦嚇。我哋上年係做咗6部，今年第一部。咁啊，依架車佢係咩問題咧？佢原來係我一個鄰居嚟嘅，都係住番禺嘅。咁佢就突然間有一日開住起身嘅時候咧，俾唔起油，一路慢慢好慢咁樣捱過嚟我哋城懷車中心。咁我哋就查啦，其實有可能個車主覺得會係波箱嘅問題，有可能會係渦輪增壓問題。後來我哋查完之後咧，原來呢款車係咁樣嘅水泵，我哋配件攞翻嚟㗎啦。佢呢個水泵咧。呢部車係雙渦輪增壓嘅，咁佢個水泵咧喺依邊係一個離合器嚟嘅，依一個碌就係楞住個渦輪增壓嗰條皮帶㗎啦。咁當佢一通電嘅時候咧，呢個離合就會一吸佢就會工作。咁但係佢之前嘅水泵咧就係呢個離合器燒咗，所以我哋而家換個水泵咧就可以解決問題㗎啦。所以其實整車一回事，最關鍵係要識得查問題，精準準確地查到問題咧，就唔需要行冤枉路。如果唔係，可能依樣又試下，嗰樣又搞下，真係盞搞啊 ！OK， 咁啊，依架車就配件翻嚟啦，等我哋有工位就往回裝，裝完就可以交啊，幾靚仔，新新淨淨。咁啊，另外除咗停車場呢幾架車以外咧，嗱，我哋呢邊有2部保時捷。咁啊，呢2部保時捷咧，其實兩架車個屬性都係差唔多，都係啱啱二手車買翻嚟嘅。嗱，依架車我哋一個好朋友阿劉生，咁佢係喺大半年前啦買咗呢架車翻嚟。我都有講過，我幾個視頻裏邊，佢係想揾呢個車身嘅嘅顏色，同埋配搭住內籠嘅顏色，佢足足揾咗3年，咁啊亦都要粵 A 牌，咁啊皇天不負有新聞啦，終於就喺佢上年嘅好似係8月份左右就買咗呢架車。咁啊嚟到之後咧，因為袁老師你知啦，專家嚟噶嘛，咁我哋亦都係整下袁老師服務袁老師嗰部保時捷，佢之前紅色嗰架同埋而家白色嗰架，我哋都有一定嘅心得嘅。咁所以嚟到之後咧，就對全車做咗個整備，整好噶啦。咁啊依次翻嚟搞咩咧？依次翻嚟就係佢有少少嘅小故障，大燈嘅隨龍轉向有啲問題。咁啊另外咧個 CD 機
嗰個唔知係佢個主板定係乜嘢咧，就又有問題 ，CD 聽唔到，收音機聽唔到，咁呢個就到時拆落嚟俾專做音響嘅師傅去慢慢去搞，因為佢係學術有專攻嚇，專業嘅事情俾翻專業嘅人士去做。OK， 咁啊，另外都冇乜嘢噶啦。咁啊，呢一架咧，呢一架係718。咁呢架車咧，佢亦都係一位粉絲，對我哋非常之信任啦。咁佢就係喺上個星期聯繫到我哋前台阿峰，咁咧就話喺深圳就揾到呢一架二手車，咁啊好想我哋過去幫佢把關，去幫佢驗一驗車嘅。咁但係我哋無奈情懷車中心上一個禮拜真係太忙，完全係分身無術嚇。咁所以我哋就建議不如咁啦，你將呢個車嘅所有嘅行駛證啊，同埋車架嘅信息俾到我哋，咁我哋通過我哋嘅渠道喺第三方去將呢架車所有嘅維保記錄同埋4S嘅維修記錄，我哋做一個調查。咁啊查完之後咧，呢架車成色車況係唔錯嘅。首先係冇咩大嘅事故碰撞，亦都冇話啲咩更換過啲咩部件啊嗰啲咁嘅記錄啊。咁啊所以就唔怕買嘅，應該都嚇咁你。但係你自己因為我哋去唔到咧，你都係留個心眼啦咁樣咁。佢又好彩遇到一個車行嘅老闆，佢車行老闆其實自己做晒功課，對呢部車了解到透透徹徹㗎啦。同我哋去查嘅資料一對，基本上係冇出入，咁所以就直接就俾錢埋單。埋完單之後咧，好穩陣，即刻就開過嚟我哋情懷車中心，幫我全車檢查整備。咁嗱，我哋咧嚟到睇咗成架車嘅成色咧，除咗呢個葉子板同埋右後葉子板係稍為噴過下，數值都係200零嘅啫，唔會好高嚇，都係輕輕噴過一陣。以外，全車都係原裝漆嚟嘅，所以呢架車係買得唔錯。咁同埋底盤啊、機器啊嗰啲都冇任何嘅問題，唯一就係你上一手唔知佢保養成點啊，畢竟都叫做係二手車攞翻嚟啦。咁我哋建議咧就係對全車嘅波箱油啊、剎車油啊、機油啊、油水做一個更換。咁另外咧就發現到佢後剎車皮同埋剎車碟係有啲薄，咁同埋就係冷車嘅時候咧，嗰個皮帶嘅過渡輪有少少嘅吱吱聲嘅異響，咁啊換埋佢啦，一條皮帶一個過渡輪，咁呢部車就整好噶啦。晏少少咧，我會再路試一下，因為整完之後你一定要試透徹，先可以放心交翻部車俾個車主。如果唔係路上有啲咩問題咧，就真係麻鬼煩啊，害死人㗎。咁所以我哋一陣間路試完咧就可以交㗎呢部車。咁啊，另外除咗呢兩部保時捷以外咧，嚟我哋入車間行一行啦。咁呢個凌志咧都係黑 sell 啲都要 sell 下啦，398。全車精洗，咁啊不間斷嘅，基本上係隔日嚟嘅呢啲車啊，一日洗幾部都仲會有，咁啊多介紹就唔使講啦，大家睇視頻都知㗎啦，關鍵係睇效果啦。嗱，好似我哋而家洗晒啲鈴啦，啲鈴我哋係拆晒落嚟，裏外洗嘅，拆落嚟之後咧就會洗入邊嘅剎車卡鉗、避震，我哋求其點樣捽都好，佢隻手都係乾淨嘅。OK， 洗完嘅效果就係咁啦，包括葉子板內襯，咁同埋咧升起架車對全車嘅底盤做一個清洗，咁啊。咁你行出街咪一樣邋遢，係，但係你知道喎，洗一下底盤，佢如果有時有啲沙石藏喺嗰啲球頭啊，或者係嗰啲防塵套爛咗，攝咗入邊，磨下佢咪會磨損咯。所以其實定期洗一洗係絕對係有好冇壞嚇。咁同埋就係睇到車主嘅態度。咁另外嗱，睇到發動機艙啦，洗完之後吹乾完就會上缸，上咗缸之後嗱，新車一樣。咁我覺得呢300零蚊真係好值嘅。咁其實我哋做呢一個項目咧，完全就係反饋翻俾粉絲嘅一個福利優惠嚟嘅，唔好計賺錢啦呢樣嘢，最緊要你過到嚟，哇好幸福啊！見到部車好開心啊，咁就夠啦嚇。OK， 咁啊精洗嘅項目就介紹到如此啦。咁另外咧嗱，呢部係一部邁騰，咁啊佢嘅機器咧同我哋上一個禮拜嘅節目嘅嗰一部開篷嘅大眾咧，機器係一樣嘅 EA888嘅發動機。咁啊，依架車咧，佢係過嚟精洗嘅啫。過嚟精洗咧，跟住順帶，不如你幫我 check 一 check 部車，睇下有冇啲咩要保養，我想換機油嘅。同埋，因為我而家生咗小朋友咧，我依部車又變咗係車住太太啊同埋小朋友多，咁 BB 嚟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想對全車嗰啲底盤啊嗰啲都檢查一下。咁啊〜嚟到之後咧，我哋就全車升起身檢查啦。咁啊檢查完之後咧，都發現咗係有啲擺臂係爛嘅，有啲膠套係爛嘅。咁同埋下邊嘅呢個四方架嘅一啲膠套都係換咗新㗎啦。咁啊呢個係直接影響呢架車行駛時候嘅舒適感嘅。咁你坐住個 BB 都希望佢坐得穩啲，呢個好爸爸嚟啊！咁另外咧，好在我哋咁樣去檢查一下，發現到佢一個水泵。發現到一個水泵係有漏水嘅情況，咁啊，其實呢個水泵我睇落去都係新嘅，咁都係我上個禮拜嘅嗰個節目裏邊講嘅呢句説話。我哋作為修理廠，你一定要對一啲
部件嘅品牌同埋品質要作一個把關。咁如果唔係裝上去真係新速速，我諗1年都冇，咁啊又漏水，我覺得呢樣嘢講唔清嘅嚇，唔好貪平，配件唔係啊平啊好嘅，平啊得嘅，一定要係揾一啲啱用、可以用、用得過嘅嘢先好搞。咁咧，另外咧，呢一架車咧，大家都係 EA888嘅發動機啦，咁但係佢係第3代嘅。我哋上個禮拜嗰一部嗰部高爾夫開篷嘅高爾夫咧，就係2代嘅EA888發動機。咁佢嘅結構咧，一陣間可以同你哋解釋到噶啦，係將一啲設計嘅缺陷係完善咗，所以咧，什麼活塞卡死咗等等咧會有改善，但係唯一改變唔到咧，都係呢隻車嘅通病，佢嗰條正時鏈條咧就會10萬公里左右咧就會長噶啦。咁所以咧依次過到嚟咧，我哋都係建議佢將呢個鏈條去更換咗佢，咁啊換咗咪一勞永固咯，安安樂樂咯。咁啊而家已經係裝好嘅狀態噶啦，裝好嘅狀態噶啦，將其他嘢搞埋，聽日可以落地試車噶啦。咁啊另外嗱，依家咧就係我哋上個禮拜講一部好糾結，整個棚整幾千蚊啊，跟住而家係發動機要大修嘅呢一部 EA888發動機，呢部開篷嘅高爾夫。咁啊，我哋成個機器咧就已經係拎咗去加工，全部嗰個缸套已經係鑲過噶啦。咁啊，另外就活塞咧都買咗新嘅翻嚟，全部準備往回裝。咁嗱，見到咧點解講到話呢個活塞阿華，拿一下那個舊的下面是吧 ？OK。嗱，大家去睇一睇，可以對比一下。嗱，呢一套活塞咧就係新嘅。我哋而家換咧，當然係同佢換翻改良咗之後嘅活塞啦，係咪？咁啊，佢嘅唯一唔同嘅地方咧，可能要近少少先睇得清。呢個係佢原車拆落嚟嘅活塞嚟嘅。咁佢呢度咧，基本上係冇一個唔通窿嘅。嗰啲油過得唔好，所以咧呢個發動機只要有少少嘅積碳咧，就好容易會拉花嗰個缸壁。依架車就係衰喺呢度噶啦。咁同埋咧，呢度有個吸位，呢個吸位亦都有個設計缺陷嚟嘅。OK，咁而新嘅改良咗之後咧，嗱對比一下，你係見到下邊呢啲全部係疏窿啊，見唔見啊？全部係疏窿嘅。咁佢啲疏油性咪好啲咯。咁同埋佢將呢個設計嘅缺陷咧，都已經係完善咗噶啦。咁所以我相信咧，換咗呢套活塞上去咧，同埋加埋我哋同佢去燙咗光啊，磨埋平面啊，加工完之後，呢部車應該係唔會有咩問題㗎啦。咁另外我哋雙缸套都有講究㗎，有800-900蚊嘅，有1200-1300嘅，有1500嘅啦。其實真係差唔多，但係你要了解到佢個缸套嘅材質問題啦。平嘅肯定係降水差啲啦，咁我哋而家用最好嘅，咁你都係多幾百蚊啫嘛，係咪？就係日本嘅呢啲缸套，所以成個降水嘅材質係一定有區別嘅，襟玩好多嘅。咁基本上就往回裝啦，都冇乜嘢好特別㗎啦，裝好就去路試。呢啲大搞完嘅車咧，我起碼要試10頭8日，試到佢透。希望呢個走合期行大概8000公里走合期咁計啦，起碼我要行1000-2000公里，放心啦，我先會交翻俾個車主，因為我哋整完大修嘅機器之後咧，我哋要對呢部車對呢個車主要作1年嘅保修，咁所以一定係喺我哋手上要試透先。OK， 咁啊另外除咗依架咧，咁啊見到嗱，我哋Z4小趙話繼續係馬不停蹄地繼續往回搞，咁啊幸好咧喺我哋做嘅過程當中都冇乜嘢唔順，咁啊但係你知道啦，啲車舊咗老咗都係啲橋溜嘢多噶啦，好似一個雨刮嘅臂，雨刮臂咧嗱，佢呢個位置啊已經係爛晒噶啦，嗱呢個位佢係一個膠粒去塞住佢固定嘅，咁而家呢個已經係冇咗噶啦嚇，咁好啦，我揾拆車啦，揾拆車揾到一個，佢係有嘅，但係睇個樣都唔會今晚都去邊，但係冇辦法，拆車檢就係咁樣嚇，咁我哋再諗辦法點樣同佢加工一下，將呢個位置可以固定啦，佢又唔可以辣死，因為佢要喐噶嘛，所以呢個位置都幾尷尬啦。小趙，這個花點心思想辦法咯嚇。OK， 好啦，咁啊另外。我哋嘅成個氣門熄蓋係新㗎啦，咁啊慢慢都往回裝啦，越嚟越順眼啦。咁同埋咧，呢啲大燈咧佢係斷咗腳嘅，見唔見啊？咁啊揾勻陳田拆車件咧，都基本上就算有都好鬼貴。咁啊如果訂新嘅咧，啱啱我哋前台有封查過啦嚇，喺德國訂翻嚟要40幾日，仲要係一盞燈都差唔多9000幾1萬蚊，咁根本係唔符合我哋經濟原則嘅。所以咧諗到冇得諗，都只可以遮眼燈，我哋自己再去諗辦法去做翻隻腳出嚟。固定翻佢，再唔係打膠黐，唯有係咁啦，慳得就慳啊嘛！呢啲冇必要搞嘅，真係但係你唔搞又唔得，甩甩嚟咁點搞咧？諗辦法啦，慢慢。咁啊，另外嗱，仲有依架巴博斯，依架巴博斯咧就係我一位好朋友，佢喺星期6咧就突然間個司機打俾我話：喂，部車水溫高啊！
跟住耷低喺個車底度影個相俾我睇，噠聲啊咁樣。佢話我而家加翻水喺花都開過嚟俾你啦。我話大佬唔好開啦吧，唔好搏啦吧，你都係運啦，哎呀拖車拖翻嚟啦。咁啊的而且確係唔平嘅，花都拖部車過嚟都要差唔多750蚊。咁但係好在我就叫佢拖過嚟，好在佢就聽我話啫。你又見到咧，點解佢呢次會造成水溫高咧？因為其實呢部車係連續幾年都喺我哋度保養住嘅，但係呢部車佢用得好狠，因為呢位老闆咧，呢位車主咧，佢係長期要喺廣州、浙江兩邊跑嘅，所以呢架車公里數係大到不得之了，一年起碼行6-7萬公里閒閒地，起碼嚇，有時可能多起身業務忙嘅時候，可能跑得更多。咁咧喺每一次嚟保養嘅時候，我哋冇可能話全部同佢換晒佢噶嘛，都係唯有見到唔順眼、明顯老化嘅就同佢換啫。咁但係咧，呢一次咧佢係點樣咧？原來係因為有一條皮帶已經係俾佢行到溶晒啦，揦死咗呢個過渡輪啊，兩個轆都嗱全部已經係爛晒、溶晒啦，而導致水溫高啊，導致水溫高。好啦，如果你話夾硬加咗水之後開過嚟。呢部車我相信嗰個後果不堪設想，咁好在佢就聽我講啊，肯拖嚟，所以其實我哋做修理廠咧，有時有啲建議咧，車主希望真係可以去接受啊，因為我哋都叫做經驗會豐富啲，救車救得多，睇住啲人舐嘢舐得多，咁所以我哋都會相對會把控裏邊咧會比較靠譜嘅，所以聽我哋講得噶啦嚇。OK， 咁啊慢慢嚟啦，基本上我哋而家啲配件到齊，裝完之後可以試車可以交噶啦，咁啊係咯，都冇乜嘢啦。OK。咁啊，另外啦，最後咧，啱啱咪講到嗰個招牌燈箱嗰度啊，咪有一塊牌仔嘅。嗱，見到依架係一架全新嘅菲亞特阿巴斯。咁呢一部車係做咩咧？呢部係一部新車嚟嘅。咁而我哋而家情懷車中心咧，係託阿袁老師嘅福啦，我哋亦都係做咗唯一中國嘅一個全國售後嘅服務點啊。咁啊，廣東就一定係我哋呢度噶啦。咁所以咧，全部所有嘅新車交付。同埋以後嘅售後維修保養都會嚟到我哋情懷車中心去服務嘅。咁啊喺上個星期4嘅時候咧，就喺天津就有6架車運到翻嚟廣州，咁啊跟住運到嚟我哋呢度，咁亦都邀約咗呢6位全新車嘅車主喺我哋情懷車中心做一個簡單而隆重嘅交付儀式。咁啊嗰日都非常之熱鬧噶啦。咁啊遲下咧，我哋會有條視頻將嗰日嘅記錄會發上嚟俾大家睇。呢部車好好玩嘅，呢部車嗱，袁老師啊買咗一部嘅。咁啊，袁老師嗰日咧就出咗差，就委託我去幫佢接依架車啦咁樣。一見到我都戥佢開心啊！咁佢嗰部仲要係695，呢部595嚟嘅。剎車卡鉗有啲唔同啦，仲有副機器都唔同嘅。嗰個馬力大好多嘅。另外咧2張凳啊，袁老師就選配咗法拉利嘅凳啊。OK， 仲有條死氣喉咧就係 AK 嘅。話成架車已經係改到不能再改，唔使改噶啦，買翻嚟就全部街邊嗰啲咩爛仔改件裝晒落去，仲要合法嘅喎。咁所以就係咯，基本上呢個禮拜就係咁啦。滿嘅工作量，咁但係其實我哋每一位喺呢個感受裏邊都係樂在其中，我哋唔覺得攰，因為我哋覺得每一件事情做得好，做得到俾個車主令到佢滿足，呢個係我哋嘅工作準則嚇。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thank you。